我哋就睇一睇住客點樣描述漏水狀況。好，麻煩講一講，係咪有人啊？OK，唔係我可以大聲啲啫。好，麻煩講一講個漏水狀況，簡單講一講俾我聽。咁啊，而家我哋見到呢度係甩咗灰嘅，咁就幾個月丟空咗間屋，咁就最近即係幾個月其實冇人住嘅，冇人住嘅。但係之前係幾時？之前我諗半年前咧有人住嘅。OK，嗰陣時係未有呢啲事嘅。我都唔話俾人有冇，不過冇咁嚴重嘅。係 OK。咁而家嚴重咗之後甩晒呢度啲嘢啦。好，跟住除咗呢度仲有邊個位置？嗱呢個位咧，睇到個牆開始有啲破啦，甩嘢啦。OK。咁啊門好唔緊要，你仲有邊？嗱，第啦，門口呢度啦，見到有直情係有啲出水㗎啦。有啲出水嘅，咁係啊，因為呢啲深晒就一定係出過水嚟㗎啦。係啦，咁我 concern 亦都有另外一樣 issue 就係我呢個單位裏邊呢度有組渠喺度嘅。係。OK。係啦，咁我亦都唔知會唔會係呢啲渠有可能演化出嚟。我叫你落咗呢啲膠袋定廁紙啊？呢啲係廁紙。OK，一陣睇，一陣睇，啱啊，係要咁做嘅，不過一陣先再睇。係啦，咁啊暫時見到個情形就係咁樣樣。OK， 好。我要想揾出個滲漏源頭喺邊度。明白。OK。紅外線顯影下，漏水無所遁形，確認漏水位置再進行工程，先可以真正解決漏水問題。漏水其實一個好繁複嘅問題，如果胡亂去做工程，睇唔到會解決到問題。所以如果要解決到漏水問題，首先應該揾漏水專業人士用唔同嘅儀器，確定好漏水問題先至定點做工程。如果唔係，只會浪費時間及金錢。K21 漏水檢查預約WhatsApp 92185392。